喂，cheese 啊，喂，好耐冇拍嘢啦，好似嚇，因為你最近都係去緊啲傳播，咁啊，亦都好耐冇嚟過港島呢邊啦。今日灣仔大王東街玩邊間嘢咧？神虎啊，終於又拍下啲拉麵啦，好耐冇食過啊。咁啊，未開6點先開，而家仲有3個字。咁啊，依間睇下咩環境先。喂，咁啊，出翻嚟啦，我哋行過啲先嚇。咁靚嘅位，梗係好好利用下啦。呢個天然嘅打格仔啊，嗱，即係咁。我點解今日會嚟呢度咧？即係講真啊，啱啱條隊先清咗，佢都多人嘅。咁但係又未去到我想象中咁多啦。因為頭先咧啱啱等到差唔多6點啦，咁啊突然間屎急馬行田啊，走咗去附近合和商場嗰度去咗方便啊，翻嚟都6點3啊，咁但係都可以有好順利嘅 walk in。咁嚟到神虎咧，即係好有朵啊嘛，灣仔，即係佢係一個天花板級嘅存在，同埋好多天花板級嘅拉麵喺香港。我唔知點解咁多天花板，究竟個天花板有幾高啊，有幾多啊？點樣定義咧？唔知啊。咁但係即係老實講，雖然我唔係話好精於食拉麵，咁但係有碗話碗，有條話條啦。即係首先我叫佢嘅咩拉麵啦嚇，佢都唔係好多啊，都可能有啲期間限定啊，有啲咩嘅，咁我冇乜點留意嘅。咁我嚟咧就一針衝住佢 original 嗰樣嘢，就係神虎啊！咁佢有一樣嘢，有一隻麵係叫神虎嘅啊，就咁叫神虎啊，別無其他啦。咁佢就有一樣平啲叫元虎，就好似就唔使100蚊。咁我嗰日嗌神虎就108。咁嘅神虎係咩嚟咧？其實就係普通豬骨湯拉麵。咁但係呢度嘅拉麵特色咧就係好點講咧？因為睇咗好多 OpenRice 啲人都講話好鹹啊，好濃啊。但係讚嘅就話佢嗰個豬骨湯咧濃得嚟咧唔會話好豬騷味啊。咁有啲期待嘅。而事實上咧，第一佢個麵都煮得幾耐啊。咁約莫起碼都好似有15分鐘先至等到。咁目測入面計埋我就應該有10零人啦。咁其實都80滿啦，已經差唔多係。咁去到碗麵嚟到啦，佢一望個樣就其實都幾平凡喎，因為冇乜花巧嘢喎。咁買叉燒又唔，其實我唔知有幾多塊叉燒嘅，真咩都唔知嚟喎。嚟緊隻蛋，有啲生嘅洋葱，有啲葱花葱絲，咁啊一碗鋪滿貝汁嘅豬骨濃湯，啲麵就唔喺度嘅，喺底嘅。咁你撩下佢啦，你話有2塊叉燒，嗰2塊叉燒咧就完全冇燒過，冇處理過，好似2塊瘦肉煲湯瘦肉咁樣嘅。咁咬落去嘅肉質都一般般又未去到柴，又未去到韌但係又稱唔上嫩滑，亦都唔會入口即化。雖然佢有啲高，咁但係還好啊，適中咯即係都唔使話點樣太辛苦去嚼。咁但係好就係其實雖然2塊叉燒其貌不揚咁，但係第一肉味夠濃，
第二咧，佢都有啲醬油味嘅，隱約啲醬油味嘅，即係都有教過味嘅，唔係真係兩塊白烚豬肉咁樣俾你嘅，咁都叫有啲良心啦。咁但係個賣相就真係好一般。咁第二就係個湯啦，一定要試下個湯啦，真係冇豬臊味啊！即係熱嗰陣啦，凍嗰陣點都有少少嘅，你要講明先嚇。凍咗就會爭啲嘅，就開始有啲豬臊味出嚟。咁都係要趁熱飲嘅，湯一定趁熱飲嘅，係好熱嘅，因為佢好油啊，因為啲梅子喺度鋪實浮曬個面度啊，所以碗湯好夠熱。即係你嚟到一定唔會有可能飲到碗湯先嘅，係咁依北面係2啖都可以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一路入真係趴曬碗湯先食麵咧，係冇乜可能。因為我食到食咗半碗麵嘅時候咧，啲湯仲好熱啊。咁啊麵就粗身嘅，有啲鹼水味啊。咁我覺得個麵就好普通啊。即係有鹼水味咧，喺我心目中咧就一定扣嗰分先嘅。因為你有鹼水味咧，其他味我食唔到啦，真係食唔到啦，即係得鹼水味嚇。但係佢唔係好重少少嚇，咁但係有就已經係要扣分㗎，即係我心目中啊。但係我唔知啦嚇，可能有人中意食有鹼水麵嘅味啦嚇。咁但係總之啲日式拉麵嚟講，如果有鹼水味咧，我就一定係扣分嘅。咁啊，都算軟硬適中啦嚇，因為啲人話啊啲湯好熱咧，浸到啲麵淋曬，咁佢都未去到西環頭燒嘅。咁但係我就覺得，因為有鹼水味，所以所有嘢都我已經冇咩感覺啦。所以整體嚟講，我覺得佢由麵去到叉燒都係，我覺得係普普通通啦，不過不失啦。108又唔係話好貴嘅，因為香港係咁上下啦。咁但係你問我會唔會值得排隊咧？即係如果我試過之後咧，我就唔會咯。咁但係如果你係為碗湯而嚟咧，我覺得係值嘅。咁我覺得佢最大嘅賣點就係應該係碗湯啊！咁我嗰日食最原始嘅神款麵，咁佢碗湯豬骨湯咧，第一夠濃，第二夠油啊！佢唔係浮油嗰種油，佢係啲貝汁係好足喎，即係你見到一粒粒喎喺面嗰度，但係又唔會酥，又唔會漏啊！講起唔會漏咧，都係讚嘅可以。啊，雖然其實都唔少拉麵有，拉麵好會有嘅，咁但係佢都有啊。冰有加冰嘅檸檬水啊，呢個要讚啦。因為有啲會慳皮嘅就冇檸檬嘅，咁有啲都會更加抌本啦，幾密層嘅啫。咁佢有檸檬水，咁啊好好嘅啊！一碗拉麵落肚啊，食得熱辣辣啊，汗流浹背嚇，咁啊拍碗拍杯凍檸水咧，清熱消暑嚇，有解膩嚇，幾舒服。呢件事係非常好啊，呢個配搭。咁好啦，最後嗰隻味蛋啊，味蛋咧，因為碗湯都咁熱啦，即係我盡量救起佢㗎，咁但係到最後佢都留心嘅，但係都開始勁勁地嚇，咁但係都so far嚟講，因為我係留到最後先食，咁都 OK 啦，即係以佢嗰個狀態嚟講都 OK 嘅，同埋佢嘅教嘅味道都係啱啱好嘅，佢有味嘅啊，有啲醬油味，咁啊唔會太過分，唔會鹹到苦嗰種啊，即係。味道係啱啱好啊！我覺得鹹香一啲醬油味，就有啲似叉燒嗰種醬油味嘅，再濃啲，因為佢再入味，因為叉燒先薄切啊嘛，咁佢就好難會去索到咁濃嘅味。啊，係漏咗呢個好特別嘅一樣嘢，就係有2粒豬肉丸嘅，手打自己打嘅豬肉丸嘅。
咁因為嗰陣手打嗰啲咧，其實我都半信半疑啦。咁但係咧，一食就知一定唔會第二度食到，一定唔係買翻嚟，一定係佢自己做。因為相比嗰兩塊叉燒咧，呢兩粒手打豬肉丸入口即肉即化，係咪用啊？係化開嘅，即係好鬆好軟。佢 texture 咧就似出面嗰啲茶餐廳嗰啲蒸肉餅啊，一咬落去咧就散開。但係佢浸喺個湯咁耐咧，佢又冇話爛啊，冇話碎喎，佢好成型喎，即係你擺落口佢先會散開。咁你見到佢入邊都撈咗啲我唔深究佢係咩啦，總之佢係撈嗰啲嘢啦，即係肯定係自己調配出嚟啦。可能啲豬雜啊，可能係whatever，我唔深究。總之呢兩粒豬肉丸係比我想象中好啊！佢唔會好濃味啊，但係佢就一個特色啊！初初我會覺得話，喂，咩嚟啊？點解要整兩粒豬肉丸落嚟啊？又話呢間嘢係日本師傅秘方啊，又話有乜乜講個天花龍鳳啊，以為佢好正宗啊，整兩粒豬肉丸呢啲港式嘢嚟嘅，係咪先？因為我冇深究點解啦。咁但係我唔評論呢兩粒嘢擺喺個面度夾唔夾，咁但係呢兩粒肉丸咧做得幾好嘅，我覺得係。咁但係就真係我覺得擺喺個面度就係有啲奇怪，即係成件事就有啲奇怪，就好似我唔知點解會有兩粒肉丸喺度。雖然好食咁，但係我唔係好明，點解擺肉去配肉丸。咁anyway 啦，咁今集都應該叫試過呢間神府啊。咁唔知大家點睇呢間嘢？有冇試過咧？覺得佢點咧？歡迎留言講講啦。咁下集再見啦，Cheers。